各位馬迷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Ken。聽日咧搏殺場次就揀咗第四場4200米泥地，間睇試入非常之犀利嘅天天灑落，頂頭大熱熱到4.8度，贏2.7位置。當然位置又好似偏熱偏冷咁樣，不過應該聽日會調整翻噶啦。不過今次頂榜會唔會有啲阻滯呢？次熱就去到上次表現唔錯嘅日獎翻嚟追個第二，睇下今次會唔會亦都有好表現啦。另外一隻熱門有3隻半熱，有3隻半冷，另外都係冷門。咁呢場嚟講咧都幾均勢下。個標題話俾你聽，有隻馬我覺得有機會脫胎換骨。咁呢隻半冷今次抽咗個唔錯嘅檔位，亦都有機會偷襲，嚼晒大家。咁到底邊隻半冷咁一陣再同大家講啦。聽日咧6保獎啦，孖 T 4連環4重賽全部都有多保嘅。當然啦，大家一定要支持聽日我哋呢個港隊金鑽貴人挑戰呢個李健夢境，睇下可唔可以金鑽貴人橫掃埋日本啦。好啦，呢場咧就喺下晝嘅啫。夜晚都有一場嘅德國嘅歐洲大賽，大家亦都可以啦睇3個地方嘅馬。好啦，講翻就係先，亦都係俾些貼士大家嘅。兩熱，一隻嘅半熱同埋一隻嘅半冷。講完呢個4貼士之後咧，後邊再同大家講到咩騎師王買練馬師王值得買。騎師王咧，其實佢平時都冇咁冷嘅。不過呢個好有實力嘅騎師嚟嘅，聽日竟然有10幾倍，我覺得佢手馬其實聽日有機會都爆到啲冷門嘅，分鐘借埋潘頓。後邊再同大家介紹下到底邊一位嘅騎師啦。好啦，呢一場先講下先，第一隻熱門我會揀8號嘅日獎。日獎上次亦都係希威心騎，俾翻個片段大家睇。好啦，大家應該都好有印象啦。藍白間藍白3一隻嗰場咧，其實前面都要喐下嘅，不過咧一入到直路隻馬咧，即係自己有反應，希威心再打咗下重邊，前面黐神區其實已經帶咗成3個幾馬位，但係即係日獎咧，其實真係好有鬥心，不斷係咁推騎，不斷係咁推騎，其實去到最後幾步，前面嗰個黐神區開始有啲腳軟，但係好可惜，即係爭個25米，如果再壓多幾下嘅話咧，分咗日獎都嚼埋。聽日好明顯一個報仇之戰，繼續希威森去坐鎮呢隻6檔啦，聽日都係好唔錯嘅檔位，照計同上隻跑法差唔多。上次就轉彎即係走出3碟啦，其實都蝕咗少少位嘅。而家最關鍵係唔使對住呢個熾烈神區，人哋都上咗3班啦。呢場咧理論上佢係即係今季最跑得最近嘅馬，所以日獎嚟講，聽日我想試下揾佢做膽。馬 win 嚟講，不如想試下啲冷少少嘅馬，不過就我諗第二隻咧，又想揀1號嘅天天灑落。天天灑落上季都有人個1200米泥地，亦都係潘頓去策騎嘅。今季即係季初最震撼一擊啦，當然係個試閘，完全撳都撳唔住，贏你成6有4運3馬位，贏咗開心3步嘅。好明顯就係呢隻馬咧，即係狀態非常之 top fit，而且即係嗰次細輝去騎嘅，聽日直情換埋大輝大潘上去，好明顯係攻堅啦，即係細輝都攞唔到啦。呢隻馬咧，其實今季都試2次嘅泥閘，2次咧其實都贏埋添嘅，車戰車手終點奪冠。依家佢嗰個形勢嚟講咧，即係個狀態嚟講咧，都係非常之好。聽日要克服咧，真係不頂磅嘅啫，13磅睇下潘頓會唔會應該照計都搶到頭嘅，可能係難少少嘅啫。或者你可以入喺一啲黃金包廂位嘅5檔都 OK，或者跟手前列嘅位置都係可以嘅呢隻馬。有經驗有贏過呢啲馬咧，點都要立翻住。不過我聽日嚟講咧，即係淨係試下稜腳就算啦，天天灑落。
起眼光就唔揀嘅，其實亦都係啦。同場對壘一場馬咧，好多係跑9月14號21場次嘅，一大堆嘅馬。咁啊，起眼光係其中一隻啦嚇，因為良區好友啊、大利好運啊等等都係跑呢一場嘅。咁又起眼光其實嗰次雖然衝外檔，但係喺對面已經入到二碟，其實都係跑得好唔錯。咁喺慳位嘅情況之下咧，雖然最後係追到第三，但係其實已經係即係都跑盡晒、跑啱晒啦。咁落河都係得個第三。聽日咧就雖然係衝二檔，但係係咪即係好似上次咁樣個表現可以 keep 住咧？我又即係有少少嘅疑惑啦。聽日咧呢組馬雖然好似同上一組冇咁犀利，不過呢一組馬咧亦都好多嘅有威脅性嘅馬。雖然起眼光係二檔，但係佢未必係可以擺到上黃金包上嘅呢啲馬，因為佢始終都係住喺後上。咁二檔嚟講，佢冇人反而執咗喺後邊咧，咁呢都係一個問號。不過二檔其實都未必話真係一定會幫到呢隻馬，所以我翻嚟咧想放咗4號嘅起眼光先。好啦，咁去到半熱門啦，就想試下2號嘅開心5月。呢隻馬主要跑呢個1哩嘅，但係今次就縮嚟試下跑1200泥地。咁好明顯就係話呢隻馬放就放到頭，但係好耐都捱唔到尾，咪不如試下啦，縮腳程啦。我可能呢場馬咧，即係俾佢咁樣放到頭，而且咧即係可能最後放到翻嚟都唔出奇。咁開心5月曾經試過切閘嘅。走勢主動，越放越順咁就證明1200米泥地佢係冇問題。但係今次咧都係要同人鬥場嘅，可能同咩良區好友啊，或者即係嗰堆馬等等啦，即係天天灑落啦。不過我又覺得佢搶到頭機會率其實都幾大，因為佢始終都係有少少緊磅，而且咧真係放慣頭嘅馬。我聽日開心5月嚟講，即係我想試下咧搏佢買 win 添喎。咁楞腳啦，買 pace 我都想試下2號。另外嗰啲半熱都唔揀啦，良區好友就揾黃寶嚟去騎。不過呢隻馬咧就好耐都冇放過頭，就係上次放都放唔到，而且係一開閘已經立腳啦。咁係咪真係要試下改跑法咧？今次又係俾翻黃寶嚟，但係亦都唔係一個黃寶嚟嘅問題，即係令佢已經係放唔到頭。可能呢啲馬咧真係要換下騎師，先可以咧即係令佢去重新再擺翻上頭。不過呢隻馬係有少少嘅後勁，但係亦都唔算話太過威脅性。今次12檔亦都係一個爛檔位，咁所以我都今場放咗佢先啦。10號嘅火神神諾都冇揀到。上季季尾嗰場咧就話贏得晒啦，贏有3/4馬位。今季季初我試過切閘嘅，不過都係感覺係慢少少嘅啫嘛。刻意搶前，奮力催策維持走勢，咁又要係咁省佢先得。可能呢啲馬咧都係要去到季尾一啲大家都開始攰嘅階段，先重新再 pick up 過。唯一都尚早嘅，依家呢啲時間。咁上季啦，最後嗰場先即係橫掃嚟。咁今季有可能都係咁樣嘅編排。睇下蘇偉賢點樣去部署啦。咁呢啲馬就咁，我今場都係諗住放一放佢先啦。去到半冷門就想試下咧，主題馬12號嘅大利好運。當然上一次咧，因為個檔係8檔，而且有啲立腳，所以喺前段嚟講一直都喺包尾嘅位置。但係睇翻啦，其實佢即係追咗好多嘅。好啦，咁又喺後邊咧，佢哋前面成700個馬位，但係翻到嚟省下咧，其實又唔係話輸好遠嘅喎。尤其是喺個次神嗰日最已經係彈得咗嘅時候，佢追剩都係3個幾馬位。咁其實嗰度即係都追咗成4個零馬位。如果聽日佢嘅際遇下一檔，佢肯跟前翻少少嘅話咧，其實即係都幾着數。
上季佢曾經亦都試過下跟手啲好位嘅4451啦，呢一個雖然跑165嘅泥地，但係其實都見到呢隻馬咧，如果係肯即係去前段去省佢嘅話咧，係跟到前面嘅。當然後邊嗰啲因為佢全部都係外檔，所以全部擺後。但係如果呢隻馬居前嘅能力咧嚟講，即係聽日假設俾佢守黃金包廂位嚟講，即係有機會少少爆冷嘅機會。仲有聽日我想都試下大利好運咧，想試下搏下佢買 win 啦，買 pace 啦，能腳都係 OK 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另外嘅半冷都唔揀啦。宜昌精神雖然試閘就靚啫，但係始終咧即係跑呢個泥地至今都係第一次，真係唔知佢去到泥地實戰嘅情況係點。係啊，呢個從化千二泥閘啦，充滿新鮮感，主用場先係有泥地嘅嘅攻擊性嘅，但係聽日10檔亦都係一啲偏冷嘅檔位，我反而想試下放下3號。6號都唔揀啦。雲來勇士咧就極重飛啦，次次都唔知點解話去到最後試過由10幾倍打到去幾倍贏嘅，呢啲馬真係幕後先知嘅呢啲。呢隻馬亦都係啦，試閘都唔錯，試呢個草地閘。早段跟馬尾200轉騎跑線力策追上，咁亦都係力策，即係要省下佢先肯去。可能隻馬咧都未去到70%狀態，同埋啲馬股都係季中先會搏實嘅，即係季前呢啲都係俾佢 hea 下嘅啫。好，咁啊，到時睇下尤達榮、葉楚航啦，轉咗去葉楚航點樣即係去 pick up 翻呢隻馬啦。好，咁我聽日嘅 tips 重複一次啦，就想揾呢個日獎做膽，拖翻2號嘅開心5月，呢個嘅12號嘅大利好運，同埋1號嘅天天沙律。買邊嚟講咧，可以試下2同12買 pace，亦都係啦，2同12啦。買2重再複膽咧，就想試下22拖另外3隻，單啲4還4重賽呢啲揾爆做膽拖另外3隻。同埋中意你初三搏殺組朋友咧，可以咁即係訂我哋嘅頻道，我喺下邊留言同大家去交流下冇問題嘅。為咗答謝各位馬迷支持，有本基礎投資攻略俾大家睇一睇。有興趣嘅朋友都係影片描述欄嘅連結咧，免費下載。呢一個基礎投資攻略咧，有機會咧就快下架啦，因為可能咧用喺其他嘅用途身上，所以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咧去影片描述欄嗰度下載。咁啊，簡易攻略就上緊是一個線上課程，入邊有一條行上減碼嘅公式點樣推到呢條式出嚟咧？咁啊，呢條簡易制式當然用喺唔同嘅彩池都冇問題嘅，包括一啲嘅固定彩池或者一啲嘅變化彩池，可以令到你買馬更加之簡易。分鐘咧，你可能幾分鐘已經跑到一場翻嚟啦，又唔使話大費周章。入邊亦都有好多嘅數據我幫大家已經係篩走咗唔少，即係一啲嘅地雷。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我哋影片描述欄嘅網站咧報名參加。好啦，咁我去講下聽日嘅練馬師王騎師王啦。練馬師王呢個希斯咧就3.2倍熱到爆嘅，但係我覺得聽日比較感覺上蔡約翰嘅機率會比較高啲，3.85。當然啦，好多都係一啲半熱馬，但係呢啲半熱馬嚟講，我覺得可能都會執到有2隻嘅。尤其是我中間即係中意大利好運啦，我覺得有機會爆到冷嘅。咁知阿蔡聽日就贏2隻、幾隻3、4隻 pace 嘅，都應該都 OK 噶啦，都夠分噶啦。咁希先係受馬好多都係一啲嘅贏唔到嘅，我覺得係即係可能都係3甲馬。所以我聽日寧願試下博2，我多過博1。好啦，騎師方面咧，潘頓1.2嚼緊咁樣啦，但我又覺得想試下布。即係布文聽日手馬，其實我都睇唔透。華麗再勝啦，飛龍在天啦，進彩飛馳啦，佢哋布區呢啲4隻，我覺得呢4隻應該有份係手，分鐘可以贏埋添。其他嗰啲真係可能有執少少嘅 pace，分鐘其實都夠數。12鋪啦，太睇少布文啦，即係潘頓話1.2，即係試過啦，維基即係未必贏，講真都。
即係睇下潘大哥聽日心情點嘅啫。咁啊，我自己睇法咁啦，試四啊，買多啲都 OK 嘅。好，咁啊，聽日嘅 tips 就咁多啦。咁啊，祝各位聽日贏多啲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